中山買樓揾鐘哥，呢一期鐘哥帶你睇睇中海世紀匯嘅特色單位，1樓大花園啊！我等咗好耐先出到一套咁靚嘅單位，而且係裝修好咗㗎，前後花園足足有80個平方啊，亦即係話大概係800尺左右啊！嗱，你見到個花園係好靚㗎，係咪？呢個咧係業主自己裝嘅，嗱，地磚都鋪好晒嘅，而且個圍欄咧個隱私性係幾好嘅，係咪？嗱，你見到呢個小區中海世紀匯前邊咧係9層高嘅小高層，咁我哋呢一棟樓咧就11層高嘅，係一個低密度嘅小區，住戶特別少嘅。咁你望翻過嚟吓，咁有大個空間，你有冇見到？嗱，業主甚至乎係將一個空調煮機嘅位變咗呢度咧，係做咩用咧？可以做好似一個士多店咁樣，係咪？其實唔係，係個吧台嚟嘅，即係吧台平時咧，我哋喺度嗱飲杯嘢，哇，飲個啤酒，呢度係擺啤酒、擺花生啊，點都得啦，係咪先？好有寫意嘅感覺。呢套樓一定係99%嘅人未見到過嘅，而且係中山城區，即係話我哋港口呢個位置咁繁華嘅，係咪？帶住大家睇睇個屋裏邊係點樣吓。房產面積咧係75個平方嘅，入到嚟嘅裝修係咪好靚咧？業主咧都係一個極簡主義嘅人嚟嘅，個樓底咧比我哋中海其他樓上嘅單位要高好多啊，足足有3.1米嘅高度嚟嘅。跟住咧，你可以望翻個上邊吓，褪翻少少睇翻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Panasonic 我哋松下嘅風管機5匹㗎。你又唔使驚話驚熱啦，因為成間屋佢裝晒啲風管機，落晒重本啊！一梯兩戶嘅，入門口咧嗱，呢度有個細嘅鞋櫃，同埋我哋個門咧係好實正嘅喎，好重嘅。一梯兩戶，電梯就喺度，一樓當然唔使要電梯啦，係咪？好，慢慢同大家介紹下呢條片，一定同大家詳細咁介紹好。呢個係原先開發商嘅交標嚟嘅個地磚，個樓底又比其他高嘅，咁有個我哋嗰個天花頂。嗱，睇翻我哋廚房，廚房咧佢冇咩點去改變嘅。嗱，呢個係我哋嘅中廚，中廚嘅話咧，基本上按照原先嘅配置嚟嘅，熱水器都喺度。嗱，入門口呢個位置係做咩咧？噔噔噔噔，就係我哋嘅後花園啊！後花園俾你望一望，哇，超大啊，係咪？謝霆鋒同樣嘅版本，喂，即時變謝霆鋒啊，大佬煮食啊喺度。我俾大家睇睇咁長嘅一個西廚嘅一個灶台啊，呢個灶台可以開 party 噶，夠晒闊啊！你見到未？接近500尺嘅一個單位，即係話呢個花園，哇，完全做好晒嗰啲涼亭。咁同大家慢慢介紹下，先睇個灶台先吓，一個個嚟。咁呢個咧吓，我哋嘅洗碗機都有埋嘅，Costa 呢個牌子係牌子貨，跟住呢啲櫥櫃啊呢啲啊，全部都係好靚嘅五金嚟噶，非常之靚嘅五金，儲存空間特別大。咁你有埋呢個灶台係好有 feel 嘅，成個樓底嘅高度咧，嗰個舉架咧係好高嘅，已經係去到3.2米啊，所以你入到嚟非常之舒服。而且同大家講下吓，佢呢個係斷橋鋁嚟嘅，好大嘅玻璃，你見到未？嗱，裏邊咧係白色嘅。如果係從我哋花園出邊睇咧，佢係黑色嘅，所以係符合翻物業嘅要求。咁裏邊咧又符合翻我哋生活嘅要求。佢呢度做咗窗嘅，咁就單係我哋目前所逗留嘅呢個位置，業主用咗20萬。原先佢買過呢個單位，其實係將近140萬嘅，咁裝修方面咧係用咗50萬左右，所以落晒重本啊！嗱，我哋大家睇睇，佢呢度仲可以隔開嚟嘅，呢個可以隔開嚟嘅做嗰個叫做單獨咁樣嘅個空間啦，全部係用晒貴嘢嘅喎，哇，係咪？嗱，佢呢個風管機咧，佢呢度出埋冷氣到呢度嘅，咁我依家未識操作啦，見解下啦。佢呢度就全部一裝好就搞掂晒噶啦，而且係自動嘅，唔需要自己去拍手嘅。譬如話呢個鞋櫃唔夠用係咪？呢度有個佢自動出晒嚟。跟住我話點樣整翻去啊？佢話嗱，你咁放翻去得噶啦，佢自己會收翻噶啦。佢係自己會吸翻噶喎，好似個 Benz 嗰啲門咁樣。呢度
哇，咁大個櫃，喂，真係可以裝到好多嘢啦，係咪？總之一句話，呢套樓嘅所有設置都係叫做貴嘢啊，高級嘢啊 ，OK。連我哋嗰個出去嘅陽台嘅嗰個趟門啊，業主用咗2萬蚊去更換晒嘅。你見到呢個更換嘅係好靚嘅，呢個玻璃啱先忘記咗同大家講，係嘛？哇！呢啲真係咁大嚿玻璃係靚到飛起嘅，而且係貴嘢嚟嘅。帶大家睇睇嗰間房係點樣。一業主其實係咁多凳，你見到業主係中意呢度坐下，嗰度坐下，跟住因為每個地方係有不同嘅 feel 產生嘅。呢個係業主俾我嘅呢個最大嘅居住體驗感受嚟嘅。好，睇下房先。咁先大家睇睇一間細房，佢呢間細房咧係目前咧用嚟做咗我哋嘅嗰個叫做衣櫃啊，叫做衣帽間啦。咁啊衫褲啊同埋啲我哋嗰啲被啊嗰啲啊就用咗呢個房啦。咁呢個房咧有個好處就係2個洗手間嘅喎。哇！呢個公廁嚟嘅，你睇睇左右兩邊，右手邊咧有個淋浴間，係嘛？哇！真係好體貼。2間房，2個洗手間，好少有啊，係咪？嗱，呢啲佢係中海嘅出品，必屬精品啊！主人房大到，因為佢冇做咗衣櫃，佢因為隔離嗰個啱先嗰間房仔咧，就攞咗嚟做衣櫃嗰個衣帽間啦。咁我哋同大家講翻呢幅畫，同埋呢啲所有家私電器嚇，呢個床同埋目前你見到視頻內嘅家私電器，全部都會留低。呢幅畫，哇！你睇唔出係咪？3800蚊啊，人仔啊！所以話你識唔識嘢咧？我唔識嘢啦。所以話呢套樓真係有好多好多講唔晒嘅。咁咧，我依家帶大家睇睇佢個花園係點樣嘅，好唔好？我哋睇下嗰個成個小區嘅環境。我依家帶大家睇睇先。呢個屋苑咧係好四正嘅。咁一梯2戶，即係左右兩邊都有2戶啦。咁啱先睇過就係呢個單位呢個花園嚟嘅。呢度咧就成個小區係鳥語花香啊！我十分之中意中海世紀匯呢個小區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個戶數特別少，咁成個住宅區咧大概係360幾戶咋，好少嘅人數好少業主，同埋呢啲屋苑佢個小區環境特別舒適，而且呢度咧行出去門口100米就係我哋嘅萬民匯購物中心，香港直通巴士亦都會到咗我哋嘅斜對面，咁嗰個心理上城，亦即係話我哋嘅上城世紀嗰度。你見到哇，成個花園靚到係嘛？咁呢個花園咧，咁佢嘅物業費咧都唔貴嘅，2蚊9毫8。咁我哋1樓嗰啲花園贈送嘅面積咧係唔使計嗰個物業費用嘅，所以咧就算佢有幾大嘅嗰個花園都唔緊要吓。你見到呢個小區嘅環境係好靚嘅，係咪？有啲好多單位咧，其實呢啲單位1樓嗰啲都好多係做咗我哋嘅花園嘅。呢個小區嘅特點係咩咧？1樓大花園，好少人放盤因為你每棟樓得4座啫嘛，4戶啫嘛，4戶咁一共咧係有9棟樓，9棟樓嘅話咧4、9、36，得36戶係帶我哋啲花園嘅。咁依家放盤咧，總共咧係有3個單位放緊嘅，一個係單邊位啦，當然唔係呢套，喺前面嗰度嘅。咁呢啲單位咧就啱先中間位就得呢一套，而且係裝修好嘅，就得呢一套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小區嘅環境同埋呢啲房嘅話咧，call 我睇樓啦。咁呢一集咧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